你頭先話你買啲為我哋安全着想嘅嘢，咪就係呢啲水啊！你陣間仲要車我翻屋企噶嘛？你唔飲翻支水冷靜下，我搭你架車咪好唔安全？唉，不過重要。以為咩啊？你唔好咁心邪啦！你快啲飲翻支水冷靜下。做咩啊？喂，我豆豆冇眼瞓咩？冇嘢。誒，應該唔係 Gilbert 架車啊？見唔見啊？燈咁鬼快，睇唔清楚添。點啊？飲咗支水之後有冇清醒啲啊？你知我都唔係想要水，咁你想要咩啊？我想要咩你唔知咩？我點知你會想要咩？你幫我聽下邊個麻煩，打嚟再轉我哋。Eugene 女仔喎，邊個嚟㗎？Hi Jane。Hi Gilbert。喂，你喺尖沙咀咩？係啊，乜你都喺尖沙咀咩？我啱啱收工啫嘛，頭先好似見到你架車喎。哦係啊，我啱啱先同泰成傾完嘢，鬼死咁攰，而家翻緊屋企㗎啦。你咧收咁夜嘅？我放心啦，Morris車緊我翻屋企。咁你翻到去打俾我啦。OK。拜拜。拜拜。女朋友啊？嗯。你陣間前面轉彎擺低我得啦。你嬲啊？我點會嬲啫？我係揾班朋友啫嘛。lunch 啫，咁豐富嘅。係啊，太永龍 send 咗好多燒鵝過嚟，多謝你幫手啊！試球啦，炭老燒㗎，零舍唔同㗎，誒。好香啊！真係嚿嚿都唔靚。好味啊！喂，師傅，你好似啱啱中風，好翻冇幾耐啫喎。你再唔注意身體咧，我呢個徒弟做唔到幾耐嘅咋。你再亂咁俾你呢個徒弟真係唔做得幾耐，我即刻隔你出線。講真話都俾人鬧嘅。香港嘅言論自由就越嚟越收窄啦。好神，呢度有盒青菜，清清地啱你啦。成盒攞去食，怕你唔夠飽啊！嚇咗你班魔鬼啊！佢唔食得，我哋食得。呢個你最中意嘅。呢個頭啱晒我啦嚇。係啊。你入人房唔敲門嘅，我敲咗啦，師傅。咩事啊？原來仲有一盒羅漢齋，師傅你唔使淨係食青菜啦。
得啦，擺低啦。聽咩咁入神啊？哦，學跳舞。唔係啫，做多啲運動係健康啲啊嘛。要嘅，哇！去到咁上下年紀，做多啲運動，強化心臟啊！如果唔係，好容易心臟病㗎。你話你師傅我咁上下年紀啦，跳舞好啊，冇分年紀。其實我都想學㗎，不如我哋一齊學啊！學咩啫？你識咩？嚇？我唔識先要學啊嘛，當係做運動幾好啊！你咪話你啲後生仔咧冇心臟病嘅，學咩跳舞啫？你有法子咁嘅咩？可以練嘅啫。你好似好得閒咁樣喎！我尋日叫你睇嗰啲近10年遺產效力爭議嗰啲案件，你睇晒㗎啦嗬？咁我問你㗎咯。我而家睇埋佢。得唔得啊？哇，丁太，你咁嘅身材，着上呢一身舞裙，今晚一定成為全場矚目啫。係先生，有咩幫到你啊？我想買件跳舞衫嘅。你跳開邊隻舞㗎？想揾啲阿 Ella，呢位先生交俾我。好啊。嚟，先生呢邊咧？唔該。呢邊全部都係男裝，隨便睇。我係跳開 ballroom dance 嘅 Tango 嘅，我見啲人着晒燕尾啊、踢絲圖咁喎。哦，係啊 ，ballroom dance 咧一般就比較 elegant 嘅，一般男士嘅舞衣以黑白為主，不過你可以襯多啲配搭，襯翻你 partner 啊嘛。咁點襯法嘅咧？例如你個煲呔或者領呔嘅色彩，可以襯翻你 partner 嘅顏色㗎。襯晒色，情侶裝咁嘅咯喎。係㗎，不過唔知道你 partner 平時着開咩顏色嘅舞裙咧？佢上次係着棗紅色。哦，女士嘅舞裙色彩其實有好多種變化嘅。我哋公司啱啱新翻咗一批意大利嘅真絲煲呔喎，除咗有棗紅色，仲有其他顏色揀嘅。我拎俾你試啊！好啊，先生，多謝你15,650蚊啦，想碌卡定係 cash 呢萬幾蚊。我其實已經俾咗個8折你㗎啦，先生。你一共買咗1件外套、2件恤衫、3個煲呔、1條呔、1個腰封、1條褲、2對走褸同埋1對跳舞鞋，其實已經好抵㗎啦。都係貴咗啲啫。先生，你頭先試衫嘅時候咧，我見你都好中意嘅喎，更何況你着得咁靚仔，唔買好嘥啫。你再諗下，如果你日後同你嘅 partner 參加跳舞比賽，啲嘉賓見你哋着得咁 professional， 直情成對情侶咁添啦。買簽卡。DV 搞咩啊？邊個想？乜你着到咁嘅衫嚟？我咪 send 咗 schedule 俾你嘅，你冇睇啊？今日跳 Latin 啊！我有睇，我咪知道逢星期2、6上堂咯。其他嗰啲唔知 Spanish 定 Italian。嗰啲係歌名嚟㗎。唔緊要啦，着咩一樣咁跳啫。Sheila, Beavers， 唔好怪傾啦，繼續練啦。但係 Wilson 佢 OK，let me handle it。我教學就好認真嘅，樣樣都有要求，無論係舞姿定係衣着都唔例外。我知。而跳唔同嘅舞，衫同鞋都有唔同嘅要求。如果唔係，就好易整親，學完受傷，我要負責任㗎。你放心，我做晒熱身㗎啦，我 OK 嘅。同類型事件，我唔希望有第2次喺我 class 入邊，更唔希望係同一個人。其實做人呢，最緊要知道咩叫 step by step。如果你係有心學嘅，我好歡迎你報逢星期1、4嘅初班。Anyway， 我要上堂啦。Please。Anyway。Step by step， 我讀書能黑開嘅，使 step by step。我唔識，有幾難？
sorry，冇事嘛，先生。我冇事，等親少少啫。都市人少運動，筋骨硬，好易整親嘅。係嘛？唔好意思啊。係，我教泰拳㗎，好多人學咗咧，健康晒，仲好靈活添。係嘛？啊，有冇興趣學啊？逢星期2、6仲有位喎。逢星期2、6，啱我喎。嗱，呢度就係練泰拳嘅地方啦。呢邊係男仔練嘅，嗰邊係女仔。哇，都幾多人。係啊，女嘅想瘦身，男嘅咧就想練大隻啲。你知啊，邊有女仔唔中意男仔 man 㗎？咁啊係，唔通跳舞扭嚟扭去好咩？打拳 man 啲好。係啊，嚟，聽唔到？而且咧，都市人飲食習慣又唔好，少喐動。打泰拳咧，除咗可以減壓，仲可以強化心臟機能。強心。而家咧，好多人後生搖搖話中風、心臟病，就係食得肥膩嘢多，唔做運動。啊！我頭先聽你講，你話呢度逢星期2、6上堂㗎嗬？係啊，呢兩晚8點半至10點半仲有位。咁你哋呢度有冇分初班、高班㗎？唔好到時我嚟到又話要我上星期1個初班先咁喎。我哋係1對1專人教授，任何程度都可以上嘅。Abby Carol，快啲烏雞心麻隻先我。Esther，你同 Bella 過嚟幫住阿朱老闆。朱老闆。阿二叔啊，你企後少少，唔好阻住人做嘢啦。朱老闆，不如你親自斬啲燒鵝露兩手俾大家睇下。阿爸呢幾日風濕發，唔好要佢操勞啦。阿二叔啊，不如你斬啦。啊，同平時咁樣斬得㗎。係。即係3斤半嘅燒鵝咧，可以斬4人。首先由中間斬落去，分成2邊，每邊嘅鵝身咧可以斬到13人。然後跟住斬個髀，一隻髀嘅前後腿咧，加埋可以斬到8件。二叔，咪住，老豆，最後一多，不如你斬。好。阿二叔啊，過嚟先，係。啊，阿老豆，係。好。大家睇住啊！1、2、3。好啦，過嚟呢邊影相啦，好啊。即係我影出嚟好似唔係咁大咁啊！哦，得。攝多幾件落去啊！阿元啊，有個廚房叫佢斬多6件出嚟，要我身。快啲啊！立新啊！嗰隻鵝明明得42件嘅，你攝多幾件落去，咪真係呃人？二叔啊，你唔好咁多事實啦，好冇啊？喂，你做咩你？哇！你整啲油落去，咁人哋點樣食啊？阿二叔啊，隻鵝嚟影相唔係嚟食㗎，你唔識你行埋一邊啦，好唔好啊？好專業㗎嘛，你唔識唔好出聲啦，行埋一邊，行埋一邊先啦，好唔好啊？我哋再影多張好嘛？再影，再影多張。記者朋友，我哋泰永龍會繼續開分店嘅，將會有一連串嘅宣傳活動，不如有個房慢慢傾。好啊。呢邊。得啦，咁你哋拎過嚟影相啦。2個企後面，2個企前面。長泰，寶哥，你嚟咗？係啊。爹哋。Nana 啊，佢係你個女嚟㗎？係啊。點解你會喺度㗎？我帶啲 model 嚟影相咯。我之前咪同你講過，我而家轉咗做經理人。我第一個 project 就係泰永龍嘅大型宣傳計劃。你一個人帶咁多 model，辛唔辛苦㗎 ？OK 啦。咁你做嘢先，唔使理我哋。阿泰，你揾得我咁急做咩啊？寶哥，余律師，你頭先都睇到㗎啦，立新啊，成日都帶啲人翻嚟，搞到個鋪頭立立咁亂啊！你睇到嗰個女仔着嗰啲衫，你話賣肉定賣燒鵝？今次我睇佢揾啲模特兒嚟做代言人，都係想泰永龍嘅形象後生啲嘅啫。就算係咁，都唔好攞啲燒鵝嚟搞啊！明明啲燒鵝咧就切開係42件嘅，又要攝多幾件落去，話影相影靚啲喎，咁咪真係呃人！又話搽啲光油落啲燒鵝度，
叫人點食啊？唉，我真係有啲擔心。我知我追唔上潮流，但係我阿爸成日教我哋話呢一行最緊要貨真價實，就自然會有生意㗎啦。你睇而家今時今日搞到咁樣，真係古靈精怪。咁有朱生，你睇實個廚房，你哋賣出去嘅燒鵝一定會隻隻都貨真價實嘅。唉，樓面嘅嘢我可以唔理，但係呢個廚房睇怕我都話唔到事㗎啦。我諗你應該同你大哥傾下喎。如果你係怕難開口嘅，不如好似上次咁啦，約埋一齊坐低傾，了解下成個計劃嘅細節啦。我大哥咧，佢就好支持立新嘅，我驚佢唔開心喎。睇我條心，你喺度最好啦，快啲跟我哋翻去啦！發生咩事啊？佢哋話要拆咗燒鵝個大炭爐啊！嚇！嗱，呢幾個爐咧換咗佢，換4個電爐差唔多啦。嗱，跟住咧，喂，你做咩？停手！做咩拆我爐啊？大叔，上次我咪講過咯，要改良生產線啊嘛，換過晒啲嘢佢啱。呢度啊，幾時輪到你講嘢啊？立新，做咩要拆個爐？二叔啊，我哋呢度咧會換4個電爐落去。我哋不嬲都用炭爐㗎，用電爐唔得㗎。係咯，就算要改革，應該坐低慢慢傾。點解話拆就拆咁急啫？唔急㗎啦，整個樣板廚房出嚟，換過晒啲嘢佢，咁全線嘅分店照 copy 就得㗎啦。我唔理你咩樣板咩 copy， 總之咧呢度啲嘢你哋唔喐得唔拆得。喂，咁即係點啊？阿二叔啊，放心喎，廚房裝修好之後，環境好咗，你做嘢嘅環境咪舒服啲咯。我唔覺得而家有咩唔好咯。我唔覺得有啲咩好咯。你睇下呢3個炭爐，全部阿爺嗰個年代留落嚟嘅，起晒啲污污糟糟咁，不切實際。阿月，嗱臨拆咗佢。陳大叔要拆得嚟要攞。係，唔拆得。你唔好拆啊！長生，個爐係阿爸留低嘅，你邊個要拆佢？我同佢死過啊！啊！二叔你走！你走！你快走啊！啊走！哎呀，點解唔整親啊？嚇！慢慢啦，唔使急㗎。余律師，唔該，寶哥。作為龍叔嘅遺囑執行律師，我有責任提醒大家，泰永龍係由你哋2兄弟共同承繼嘅，即係話有任何決策都要得到雙方嘅共識先可以實行。呢個業務擴展計劃雖然上次長泰叔係口頭同意咗，但係好多細節方面佢都唔係咁認同。長泰，你究竟想點啊？嗰個係你嘅侄嚟㗎，話晒你一家人，動槍動刀啊，咁好咩？上次我咪同你講好嘅，話留翻俾啲後生搞㗎嘛。做咩而家你又反口啫？你知唔知啊？而家出邊嗰啲人啊，就話我2兄弟不和，大家好似睇大戲咁睇啊！大哥，我就係想保住個爐啫，你知㗎啦，燒鵝最緊要係個爐啊嘛。二叔，個爐不嬲有問題㗎啦，透爐麻煩，燒嘅時間又長，煙又大。你係唔想搞嘅，上次唔好應承我啊嘛。我辛辛苦苦做晒所有嘢，你而家先話你唔做？我點知你係咁樣搞嘅啫？連我個爐都要我拆埋，個爐唔拆點搞啊？燒隻燒鵝要成個鐘啊！飯市又做得一轉，點樣發大嚟搞啊？但係個爐係阿爸留低俾我哋㗎嘛。留，到時拆咗棟樓啊，留翻個炭爐喺度做咩啊？咩話？仲要拆咗棟樓？係啊！你睇隔離莊有冇一棟大得嗰4層樓高啊？拆過起個棟新嘅，樓面大啲咪招呼多啲客咯。到時樓上租埋俾人做寫字樓添啦。棟樓係你阿爺啊，辛辛苦苦捱翻嚟嘅，話一代傳一代㗎。大哥，我哋真係連祖業都要拆埋。大哥，咁多年嚟，你講乜嘢我冇駁過你一句，但係今次你要拆樓，我點都唔會應承㗎啦。點到你唔應承？我係你大哥嚟嘅。永泰，説話唔能夠咁講㗎。根據你哋伯爺嘅遺囑，長泰係有權反對嘅。如果你哋真係傾唔掂，咁就喺法庭解決㗎啦。拆爐唔得，拆樓更加唔得，打官司係打官司啦。泰臣你搞咩啊？之前又話只要我肯出錢，3個月內你一定開到第一間分店，而家連間老鋪你都搞唔掂嘅。Sorry 啊，Gilbert，我二叔平時不問世事，我唔知佢點解今次咁緊張啊。如果泰永龍嗰邊出現咁大問題，我怕嗰筆撥款會俾佢哋 hold 住。而家最麻煩嘅係朱建龍將遺囑又係盧森堡律師事務所負責，我哋想繞過佢哋都唔得。
冇得要過，我哋咪硬闖。朱生，喺程序上，你哋嗰邊要先委託我哋律師樓去處理呢個糾紛。我估你唔會反對。當然唔會啦。真係估唔到，連泰永龍嘅 case 都關你律師樓事。我都係想快啲解決呢件事嘅啫。為咗盡快平息今次嘅爭端，我 client 開咗一個 offer。朱永泰先生佢願意根據泰永龍嘅資產估值，用現金購買朱長泰先生50% 嘅股權。我諗唔係錢嘅問題，因為朱長泰先生同我哋講得好清楚，佢冇打算亦都唔願意出售佢爸爸留低俾佢嘅股權。我哋知道佢好孝順，但係佢哋應該明白，佢爸爸並唔希望見到佢兩兄弟因為鋪頭嘅事而不和。與其係咁嘅話，點解我哋唔早啲解決呢件事呢？況且朱永泰先生呢個 offer 已經包含佢哋細佬嘅一番心意㗎啦。泰永龍最大嘅資產就係泰永龍大廈，而家市值係2億，而公司旗下咧持有嘅物業總共有3個，仲有佢本地同埋海外嘅股票同埋債券，再加埋啲流動資金，總共價值係6000萬，即係話泰永龍嘅資產估值總共係2億6千萬。換言之，朱長泰先生嘅一半股權價值就1億3千萬。朱永泰先生除咗會動用現金購買之餘，我哋得到佢嘅同意，會額外俾多2000萬。嗱，咁樣做，除咗係表示誠意，亦都係因為佢好感激佢個細佬20幾年嚟佢哋鋪頭嘅付出，同時都考慮到佢並冇仔女，希望呢筆額外嘅錢可以保佢晚年無憂。喺市面上冇人，亦都冇可能出到呢個價錢。對你 client 嚟講，應該係一個好有利嘅交易。我希望你可以早啲話俾佢聽，等佢好好咁考慮下。正如 Wilson 所講，朱長泰先生之前曾經講過，佢係絕對唔會，亦都冇可能出售佢嘅股權。咁等我哋兩個坐低傾下。咁預咗佢哋會咁樣覆㗎啦，但係而家爹哋就單獨同佢傾緊嘅。咖啡 ，thank you。兩大巨頭閉門會議，唔知結果會係點啦？嗬。我諗嚟緊嘅日子，我哋都冇得咁他條。你有咩嘢要同我單獨講啊？有啲嘢咧 off record 會好啲嘅。我呢邊冇咩需要 off record。Lawrence 啊，我哋大家相識咗幾多年？由讀大學到依家30幾年。咁你應該好清楚我係一個咩人啊？你算盤計到好盡嘅人啦。我嗰陣時都好奇怪，你點會去做律師？你根本就係個生意人。好，咁我今日就同你傾生意。嗱 ，Lawrence， 放我一馬，勸你嘅 client 接受呢一個 offer， 我大把時間還翻呢份人情俾你㗎。點還？暗中過筆錢俾我，定係專登輸場官司俾我？之前我都同你講過啦，富哥之所以委託我，係基於我嘅忠誠。如果我係受呢套嘅，今日我就唔會坐向呢個位。嗱，你講開富哥就啱啦，我都係想幫佢兩個仔開創事業嘅啫。你係想借呢個機會，一步一步挖空富哥嘅遺產。咁你呢？你唔係想霸住富哥嘅大筆遺產，然後攔住我條去路咩？你唔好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你有冇聽過啊？人在做天在看，我啲 client 全部喺上面睇住我嘅，佢哋嘅遺產無論係1億定係100億，我都會依照佢哋嘅遺願幫佢哋睇住。呢次上法庭不容有失，你哋有咩對策？我估計佢哋會用朱景龍遺囑執行律師嘅身份，代表朱長泰向法庭申請禁制令。不過放心，我做晒功課啦，睇咗好多相關嘅案例。原來無論喺香港或者係外國，有70%嘅 case 法官都會判主張發展各方面勝訴。咁即係話今次我哋勝算好大。好勤力啊，仲做晒分析添 ，good。Thank you。其實爹哋啊，你覺得呢單 case 可唔可以由我嚟做翻 leader 咧？
媽咪呢單 case 我真係好有信心㗎，更何況呢個發展計劃根本就係合情合理合法嘅，係個朱長泰老派人唔識諗先至反對啫嘛。但係如果上到去法庭，法官一定會喺個理性嘅角度去考慮，唔會因為任何人接受唔到現實而去反對一件合情合理合法嘅事情。Morris，你有冇問題？喂，既然阿 Eugene 咁有信心，我 respect 佢決定啦。好啦，咁今次就俾你做。嗱，第一次做 leader，同我打返場好波啊！放心，我一定會。OK， 如果冇其他嘢，我出翻去揾翻啲資料。咁你真係覺得嗰單 case 好似佢講到咁簡單咩？橫掂我哋都需要一個合情合理嘅開場白。況且，就算佢出咗意外，仲有你 back up 啊嘛。Coffee？ 哦 ，thank you。即刻就開工啦！做咗 leader 之後，果然認真好多啊！嚟，我做嘢不嬲都係咁認真㗎啦。認真唔係唔好嘅，不過上到法庭之後，如果太過單刀直入，就未必一定有着數嘅喎。即係譬如打 tennis 咁樣，嗱我唔知你打唔打。嗱，如果開 serve 可以開到個 ace 嘅話，當然最好啦，直接攞分啊嘛。不過有啲對手咧，中意大大打落個波度，用球速去取勝嘅。亦都有啲對手咧，中意打 angle 打落點，然之後令到個波咧就啱啱擲喺個界邊嗰度。You know what I'm saying, right? No， 你究竟想講咩啊？或者咁講啊，你頭先講嗰啲資料咧係啱嘅，個法官係實判主動發展嗰方贏嘅。不過都要睇對方律師嘅實力先得㗎。你咁講，即係話我嘅實力唔夠對方律師嚟 ？No， 我唔係咁嘅意思。如果冇估計錯嘅，對方應該派余英偉律師上庭嘅。So？ 我對佢太多次啦。嗱，佢就係嗰種經常打啲好刁鑽嘅波，經常出其不意。所以如果你太過單刀直入嘅話咧，實會俾佢 trap 住咗，令到法官咧掰晒佢㗎。Morris， 你講嚟講去都係想講我技不如人，配咗 leader 係咪？唔係你技術好唔好，而係你個 point 夠唔夠力，夠唔夠準。坦白講啦，以你嘅實力，隨時開到 ace 㗎。不過對住余英偉，你一定要小心，要準備個 plan B 啦。其實咧，真係個個人打法唔同㗎，所以我覺得更加緊要係跟翻自己個方法去打咯。明白，但係咧，sorry。Hi Gilbert， 食晏啊？OK， 好啊，橫掂我都有嘢揾你。OK， 陣間見，拜拜。我要出去一陣先。多謝你杯 coffee 啊，唔好意思啊，唔得閒飲。好啦，拜拜。做咩今日無端帶我嚟買西裝啫？爹哋啱啱應承我啊，泰永龍單 case 俾我 lead 啊。你 lead？有咩問題啊？咁 Morris 咧 ？Morris 咪 assist 我咯。呢單官司真係好緊要啊，所以我想你咧就代表全副集團去講解下點解你要支持泰永龍呢個發展計劃。你知啦，你哋屋企背景咁雄厚，咁到時法官一定會覺得呢個 plan 係 work 㗎。咁我出庭梗係冇問題啦，我屋企咁多西裝，使乜特登嚟呢度買啫？你嗰啲西裝太 trendy 啦，我想你再俾人感覺成熟啲、穩重啲 ，build up 一個青年企業家嘅形象。我使用衫嚟幫我 build up image。我唔理啊，總之我出西裝，你出庭，係咪好難啊？唔爛唔爛，一啲都唔爛。我已經好耐冇聽你講過爛 get 啦，我仲點敢逆你意啊 ？OK 啊，呢套 OK 喎，唔該，我哋想試下呢套。我話請呢邊啦。我想問下咧，即係如果我試衫，咁有冇獎啊 ？Of course， 陣間話你知。咩事啊？我見今日冇咩做，睇下你得唔得閒食個 lunch 啫嘛。今日唔得啊，好忙啊，下次先啦。哦，咁好啦。
真係啊，成個青年企業家咁。咁我係咪有獎品先？啊，不如我哋一陣去 Repulse Bay 嗰度食個 brunch 啊，海風啊！係喎，你份禮物咩嚟㗎？份計劃書嘅內容啊！嗱，你記住翻去睇熟佢，咁下次我問你嘅時候咧，你要好流利咁答翻出嚟 ，OK？OK。哇，2點啦，我要開會啦。呢套衫 OK 啊，你換翻啦。咁我去俾錢啦。Thank you。沈律師，今日第一次擔正，特別醒神喎。可以同余律師你交手，我好期待。大家咁話，成日對住 Morris， 我都有啲悶。係覺得悶嘅，咪俾你個徒弟做 leader 咯。由佢2個交手，可能更加精彩咧。你真係咁諗㗎？我點似得你啊？可以上神台。咁啊係啊，今日有 Eugene 出手，我打算硬腳㗎啦。OK。師傅啊，會唔會因為太永龍呢個 case 比較細，所以今次 Morris 唔出手咧？總之你醒定啲啦，邊個做 leader 都好，我哋都唔輸得嘅。Cut。法官閣下，案件係遺囑認證訴訟 HCCW 12月27號2012，朱長泰訴朱永泰及朱立新。請原告人律師開始陳詞。法官閣下，作為朱景龍先生遺囑執行律師嘅代表，根據遺囑，我嘅當事人朱長泰先生，亦即係泰永龍創辦人朱景龍嘅第二仔，同佢大哥朱永泰先生各自擁有泰永龍一半嘅股權，而遺囑亦都列明，公司所有決策必須得到雙方嘅同意。泰永龍交俾佢哋2兄弟經營已經10年，一直都相安無事。但係最近，朱永泰先生同埋佢嘅兒子朱立新先生喺未經我當事人同意嘅情況底下，突然改變營運模式，同第三者商談發展計劃，而喺人事管理上邊亦有所改變。最近解僱咗2個老員工，佢哋更加打算將物業改變，拆除泰永龍大廈。以上種種根本係完全冇考慮過我當事人嘅意願，更加違反咗朱老先生嘅遺願。呢個做法係完全唔合理嘅，所以我要求法庭即時發出禁制令，禁止朱永泰同朱立新繼續進行相關嘅計劃，保持泰永龍嘅現狀。法官閣下，我必須要指出，頭先原告人律師指責我嘅當事人並冇考慮到朱長泰先生嘅意願，但係調轉嚟睇，朱長泰先生亦都冇考慮到我當事人朱永泰先生嘅意願，即係話今次嘅爭端係源於2個人風格同埋意願上嘅唔同，所以唔可以因為咁而指責我嘅當事人唔合理。今次我嘅當事人所提出嘅發展計劃的而且確係要改變泰永龍嘅營運模式，同埋重建泰永龍大廈。不過呢啲改變，通通都係為咗將來更加好嘅發展。呢一點已經喺份計劃書入邊寫得好清楚啦。法官大。眾所周知，泰永龍係一間老字號，喺上個世紀60年代開業。不過同好多老品牌一樣，泰永龍正面對緊嚴重嘅人手、設備同埋管理老化嘅問題。所以我嘅當事人認為，實行現代化嘅革新，絕對係刻不容緩。呢個亦都完全符合朱老先生喺遺囑入邊列明，要將泰永龍世世代代承傳落去嘅意願。至於解僱老員工，係因為要引入新血，確保泰永龍持續嘅發展。而現時4層樓高嘅泰永龍大廈根本唔足以應付每日絡繹不絕嘅客人，所以係有必要盡量利用地積比率。計劃重建嘅大廈樓高27層，
除咗大大擴闊咗鋪面嘅面積之外，仲可以將樓上嘅樓層出租做辦公室，帶嚟可觀嘅利潤。根據新計劃嘅建議，引入專營權模式去取代家族經營模式，總共分3期開設分店。第1期嘅8間分店將會選址商業同埋購物旺區，而第2期嘅12間分店計劃落戶唔同嘅住宅區，而第3期更加會進軍內地，開設唔少於80間分店。預期成個計劃需時5年，可以為集團帶嚟平均每期超過40%嘅盈利增長。俾個人律師，好多謝你對呢份計劃書咁清楚扼要嘅陳述。不過計劃始終只係一個計劃，無論數據有幾靚，願景有幾咁宏大，極其量只可以算係一個美麗嘅藍圖，仲需要人力同財力去配合。冇錯啊，可能好多計劃都會胎死腹中，不過絕對唔係呢個計劃，因為我嘅當事人已經揾到一個強勁嘅合作 partner。法官閣下，我要求傳召證人作供。請證人簡單介紹下自己。我叫宋家堯，係全富集團創辦人宋全富先生嘅二仔。根據資料顯示，你已經同我當事人達成協議，同意投資佢嘅發展計劃。冇錯，經過我哋集團嘅投資專家審慎嘅考慮同埋風險評估之後，我哋認為泰永隆呢一個發展計劃非常之有潛力，而且我哋對飲食業嘅投資亦都相當有興趣，所以我哋決定注資。咁你會唔會根據我頭先所講嘅發展計劃嘅內容全力支持啊？當然會啦！第1期我哋嘅注資將會係5000萬，如果有30% 嘅盈利增長，我哋第2期嘅投資將會加碼去到1億。如果第2期都可以搣到 target 嘅話，我哋第3期宋家嘅資金將會無限量咁樣拾發。我哋全富嘅 style 就係從來唔做失敗嘅事幹。我有信心可以將泰永隆擴展到去歐洲、美洲，甚至乎全世界都得。OK， 唔該晒證人。法官閣下，泰永隆作為一間名店，確實係有好大嘅發展空間。而我當事人所提出嘅發展計劃，積極進取、回報率高，加埋有咁強勁嘅合作伙伴，絕對係一幅兼具理想同埋現實嘅藍圖。唔應該因為朱長泰先生守舊落伍嘅性格同埋脫離現實嘅作風而叫停。咁樣係會直接影響到泰永隆嘅長期發展，更加係違背咗朱老先生嘅遺願。被告人律師剛才提出大部分嘅論點都非常之合理，特別係你都承認呢一個計劃只係一個藍圖。呢樣嘢令我諗起大學嘅時候，我曾經修讀過一個工程學嘅課程，雖然係好多年前嘅事，但我仲記得藍圖本來就係建築同埋工程學上嘅設計圖，無論係起屋、建橋、造車、造船、造飛機都會用到。後來先至引申成為對未來嘅構想或者係計劃。Objection， 反對原告人律師作出對本案無關嘅陳述。法官閣下，好快我就會證明我所講嘅嘢係同本案絕對有關。反對無效。不過原告人律師，請你盡快入正題。剛才被告人律師所講嘅計劃就好似一幅設計華美、配備先進嘅飛機藍圖一樣。不過大家都知道，就算設計係幾咁精密，資金係幾咁充足，由一幅藍圖到一隻可以安全載客嘅飛機，中間可以有好大嘅距離。之前無數嘅飛機研製計劃，因為技術問題而胎死腹中嘅有，因為超支而無疾而終嘅有。而最嚴重嘅係架飛機雖然做咗出嚟，但係試飛失敗，機毀人亡。你話我當事人作風脫離現實，我就話俾你知乜嘢叫做現實。現實就係我當事人接手泰永隆10年以嚟，喺門口排隊嘅人龍一日長過一日。現實就係泰永隆由10年前嘅香港名店，到今時今日，連續3年獲選為國際知名飲食指南嘅2星食肆，成為世界級嘅食府。現實就喺呢10年以嚟，泰永隆嘅盈利每年平均有23% 嘅增長。喺香港10大企業當中，冇一間可以達到呢個水平。甚至乎有經營之神美譽嘅宋全富先生，
亦即係證人宋家耀先生嘅父親，佢掌管嘅全富集團，平均每年亦只係得18% 嘅增幅。你話我當事人作風落伍，咁宋老先生嘅業績咁落後，豈不是有負經營之神呢個稱號？剛才被告人律師對我當事人嘅評價，我唯一認同嘅就係作風守舊。不過所謂嘅舊，只不過係一個傳統，一個有優良傳統、行之有效嘅經營方針。作為泰永隆老闆之一，朱長泰先生就好比一位首席機師，喺呢10年嚟，佢累積飛行87600小時，佢對呢架飛機一切都了如指掌，駕駛技術更加係爐火純青，而且不斷飛向高峰。咁你覺得我嘅當事人應唔應該為咗一幅仲喺草創階段、未知成敗嘅藍圖而放棄一架咁完美嘅飛機啊？